欢迎大家捧场，继续收睇 M 直播。咁啊，优仔同大家分析 F 组嘅赛事啦。克罗地亚对比利时，咁啊，表面上咧就比利时阵中好多大牌球员啦，亦都比较熟悉啦。但系两队波而家嘅形势咧，即系嗰士气各方面咧系走极端。咪先讲个克罗地亚啦，其实第一场波我感觉上系咪真系有啲球员老咗啊？以摩迪为首嗰班，但系第二场俾我感觉系有啲脱胎换骨嘅感觉。第二場波去反勝加拿大嗰場波咧，哇！班波完全有曬嗰個強攻嘅本錢啊！喺世界盃其實我心目中有幾隊有強攻嘅本錢，第二場波克羅地亞有。咁啊，由於班球員經驗好啦，打逆境亦都好定。咁啊，依啲大賽經驗亦都係好緊要啊！另外咧，第二場波比較大嘅改變咧，就係卡拉馬力就打翻個正選啦，完全擊沒曬成隊波個進攻。差好遠啊！咁啊，所以咧士氣其實而家係最好，同埋留意到克羅地亞啲球員咧就冇英雄主義嘅，成班波團結咧唔獨食嘅，英比亞比英交下交。所以今場波對住大名嘅比利時咧，我都覺得佢哋會有上風。對手比利時啦，可以話內憂外患啦。而家就啲球員不和嗰啲消息大家都知啦，其實就升級到一個都幾難搞嘅地步。前線譬如話碧舒瓦爾就始終係今晚世界盃有波入嘅，咁但係卡士就真係仲係爭啲。盧卡古上場後備勉強相住都要踢，咁就格恩尼當然個表現亦都唔會話太好，好多唔好嘅消息都係喺比利時身上發生。後防當然亦都談唔上啲咩穩陣，所以最重要就話比利時連我哋一向今屆賽事咧期望迪布尼有出色嘅表現咧。其實第一場波、第二場波見到迪布尼咧，係冇乜心機，即係唔係話佢冇鬥志啊，硬係覺得喺國家隊咧踢得好唔順啊嚇，即係爭好遠，精神面貌你都見到。所以咧牌面上咧，克羅地亞同埋比利時都好似甚至乎比利時大名添，但係去到尾咧，今場波咧小弟就都幾中意克羅地亞，覺得克羅地亞能夠贏比利時。晉身嚟到今屆嘅十六強賽事啊！咁啊，優姐都多謝大家咧，繼續捧場啊！支持我哋安破體育傳媒，下次再同大家見面。想緊貼住最新嘅足球籃球資訊，記住訂閱我哋 Ampus 安破嘅頻道啦～